嗱，今日咧請到呢個專家啦，真係阿彭志銘個老友咧。我都話啦，有你喺身邊咧，就永遠都冇專家嘅，得你一個嘅啫。唉，點解專家呢個咧係其實應該係港粵歇後語，係就唔係淨係粵港係港粵，因為咧本土啊嘛，我哋講緊香港本土，好多咧啲歇後語咧都係香港人發明嘅，呢個有價值。咁啊，阿彭生講講歇後語呢個咁樣嘅語態咧，係得中國有嘅啫噃。係啊，呢個好奇怪啊！一個呢個世界上嘅語言系統裏面咧，係淨係我哋中文先有呢一種咁嘅咧講嘢嘅方式，或者係呢個語言嘅語態方式。咩呢個歇後語係咩咧？即係話我淨係講前邊，佢其實似一個謎語嚟嘅，就係我哋講個前邊嘅謎面。但問題咧就係我哋唔使講嬲尾個謎底，你咧就會全明白晒，你知道我講乜嘢嘅。咁呢個咧叫歇後語。如果唔係咧就叫做謎語，即係謎語分分鐘我講嗰個謎面，你唔知我講乜嘢噶嘛？要猜噶嘛。但歇後語有個好處咧，就係唔使猜嘅。咁嘅形式之下咧，就必然要我哋兩個人係要同一個文化基礎。嗰個文化基礎就來自我哋嘅生活，來自我哋嘅對呢個社會或者對呢種咁嘅文化嘅認知。咁然後我先溝通到嘅。如果唔係咧，就冇得傾嘅，真係冇得傾嘅。即係換句説話講咧，我哋有北方嘅歇後語，有南方嘅歇後語，有古時嘅歇後語，有現代歇後語。咁咪都。如果大家唔係個北方一齊長大呢，未必識佢喎。嗱，咁樣我哋可能就係會識，即係等於我哋嘅白話文同我哋嘅語體文咁樣，即係或者你係講國語，我係講廣東話，我哋係有個機會有個共同語言系統嘅，呢個叫中文。咁舉例啦，譬如話有好多中式嘅歇後語，譬如你正話講嘅可能係北語啦，即係舉例就係叫做譬如話豬八怪照鏡。咁呢啲我哋廣東人唔會，女愛不是人啦嚇。呢啲我哋廣東話唔會講噶嘛，好少講噶嘛。但我哋都會明嘅，我哋都會識嘅。咁呢一種咧都唔一定係係當然有地區性啦，但唔一定咧係溝通唔到嘅。都溝通到，不過就唔夠我哋廣東話嗰種咧係好入肉啊，咁絕韻，係啊，絕韻啊，撩撚啊，絕晒韻嘅，同埋咧會心微笑，有一種咧有幽默感，好有幽默感，係啊，啲中國式幽默感，因為有好多人話咧中國冇幽默感，有喺歇後語係見到噶啦，係啊，咁今晚咧我哋想同大家介紹下咧，就我哋本來咧做過一個喺觀台做過噶啦，但係咧嗰陣時咧。因為觀台咧好多唔方便講嘅，點解咧？因為佢裏邊有好多鬼魂嘢，啲古靈精怪嘢係同咧性有關。一性有關咧，就必定用到一啲字，呢字咧就係小狗懶擦鞋。小狗懶擦鞋係啦，即係彭生巨著。咁如果你有本書咧，你就會明噶啦。咁呢個裏邊咧，今日咧我哋講裏邊咧有啲用字咧，唔會一定係正常。播音佢會有啲係粵語嘅俗字或者粗口嚟嘅粗口語，咁但係咧我哋唔係講粗口，而係咧一定要講呢個字。如果唔講呢個字，根本就冇可能將佢嘅絕韻拎咗出嚟。嗱，我哋成日都係咁講嘅。我寫咗本書叫做《小狗懶擦鞋》。咁呢本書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廣東話粗口研究。係啊，冇錯，係研究嚟嘅，係研究嚟嘅。咁嗱，我哋可以咁樣講，係。因為咧，我哋廣東話唔一定係廣東話啊，個世界語言系統裡面咧，粗口佔個比例係好大嘅，好大嘅。呢個另外咁如果我哋而家研究語文啦咁講啊，咁如果我哋去研究語文，而呢一個粗口語係咁大，我哋係忽略咗佢，或者係忌諱咗佢咧，咁即是話我哋一個研究系統裡面就缺咗啲嘢啦。係啊。而家咧，我哋講呢個今日咧，將會介紹呢個字咧，呢個發音咧，就唔係俚語。俚語咧，呢個俚字咧就即係罵人，即係罵人嗰個叫俚語。係咧。咁啊，我哋唔係咧罵人，又唔係愛嚟侮辱人，又唔係愛嚟發泄，而係咧佢係有一個咁樣嘅奇妙嘅用處。咁咧就介紹俾大家。
嗱，呢個利字講先啦，係上邊一個四，下邊一個言字嘅利。個利字。呢個咧就係即係罵語咁解啦。一個罵語咁解，係啊。咁啊好啦，咁啊開始咯噃。好，嚟啊！你帶啊，嗱，靠你啦。我買，靠你啊！你先係專家，你係專家嘅專家。不敢。有一日咧，佢係講咧，就講到咧，有一個咧，你認為咧有兩個歇後語咧係香港人創造嘅，係絕對係本土，絕對係自呢個香港近世出現嘅。一個咧講咗啦，叫蒙古王打仔，蒙古王打仔，大漢揼細漢，你啲手下作出嚟㗎。不敢略微係吳金鴻生咧喺做歡樂今宵嘅時候咧。我設計咗呢個節目怪招裏邊咧用咗，咁蒙古人打仔咪大漢揼細漢咯，個大黑漢就揼個細路仔啊嘛，揼個細嘅蒙古仔啊嘛，咁呢個咧行生話呢個真係一絕啦，一絕。嗱呢個咧真係要解一解啊！我哋成日都講咧蒙古王，其實好多人都唔知蒙古王係邊個嚟，係邊個？咁點解蒙古王等於大漢又係唔知咩嘅？冇錯。原來咧呢個蒙古王咧，基本上我哋講嚟講去都係個成吉思汗。係，梗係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蒙古王打仔咧，又可以叫做成吉思汗打仔。咁呢個成吉思咧係佢嘅人嘅名嚟嘅。汗咧就係一個其實咧就係喺蒙古世界裏面咧。佢哋叫大王咁解，呢個漢係大王，即係同普通話直譯音，係啦，直譯啫，個音嚟嘅啫。咁我哋廣東人咧就讀漢，咁咧原來佢過嚟咧就唔係叫漢，係韓啊，韓個音應該讀韓，我諗係跟普通話啦，或者係跟國語啦。咁大王咧就叫可汗，我哋寫就可以個可，三點水個汗，實際上咧叫做黑汗唔讀可嘅，係啊，係啦，叫黑汗。咁呢個黑汗咧就係基本上就係喺蒙古國裏面一個大王，咁即係king 嚇，或者 leader 或者佢個領袖。好啦，咁而家你大哥咧，哇犀利啦！嗰陣時咧，歡樂今宵搞咗個節目咧叫怪招，就每次咧好慘噶。佢哋歡樂今宵原來咧每一日咧都要度好多個咧呢啲咁嘅小嘅 get，咁然後咧就夜晚咧就做噶，係啦。咁佢哋就度咗個叫歇後語。嗱呢個咧，我哋嘅中文，我哋嘅廣東話裏面咧，哇大汗淋漓咧，我哋唔會咁文雅噶嘛。係啊，哇我哋梗係話大汗揼細汗啊，即係話好大粒嘅汗跌落嚟，滴落去。咁呢個語帶相關，呢個蒙古王打仔嘅打咧就係揼啊嘛。係啊，咁啊係咯。而家都係叫人打人，叫揼人啊嘛。揼人啊嘛，係啦。咁你個大汗打個仔，個仔咪揼細汗咯，小汗咯，咪細汗咯，咪大汗揼細汗。呢個你講得啱啊！呢個咧喺英文嘅 can，啲 can 咧就可能係即係 can 咯，係啦，就你呢個汗啦，係啦，係啊，亦叫汗啦。嗱，咁第二句咧就係又係阿彭生話褒獎噶啦喎。呢句説話咧就叫做咧阿婆同性戀，哇！呢個係好似係你作出嚟㗎，係咪？不敢略微。呢個勁啊！呢個喂點解先？阿婆同性戀，阿婆同性戀咧，個歇後語係咩？阿婆系列咧，阿婆系列好多㗎。阿婆系列咧就變咗係老閪啦。咁老閪，咁老閪咧，如果通常你話阿婆賽跑咧，咪有呢個字喎。咁啊有呢句喎，叫阿婆系列之阿婆賽跑，係咁就老閪都要走啦，即係話咧點都要走啦。係啦，咁啊如果話阿婆同性戀咧，唔係唔好咁快住。阿婆游蛙式，游蛙式，你解下先，你解先。嗱，正話咧，老閪都認。正話講咗咧，就嗱係咪嗱？我哋嘅啲筍咧都笑啊嗱，阿婆賽跑就老閪都走啦。咁如果游蛙式咧，佢就撐啊嘛。咁其實走同撐咧係都有啲分別嘅。有唔同。你嗱阿婆賽跑咧，佢哋走啫，即係走火警咁樣走啫嚇。如果撐咧，就比走咧就更要急促，更要嚴重。扔老但係呢個字咧好得意，中文呢個扔字咧，即係廣東話嘅扔字，佢唔係一定係揾隻狗好似蛙式咁樣叫扔。即使兩個人咧，兩個情侶啊，
食飯咧都叫撐台腳。嗱，我哋讀成撐台腳，係叫撐台腳，係啦，都係點解撐都係嗰個字嚟嘅，都係個字嘅。嗱，有兩針之轉，有兩個寫法，一個咧就剔手邊，一個手掌個掌。另外一個剔手邊，手掌個掌下邊唔要個手字部，就變咗個牙齒嘅牙字。係啦，呢個咧都係同一個字嚇。就係撐同埋撐，都係呢個字嘅。咁呢個字咧，死雞撐飯蓋又係呢個字，即係個撐咧好多個程度唔同嘅解釋咧都係用，即係好巧，用字用得好妙啊！你唔用個撐字，你唔知點，你唔知用咩代替佢。係啦，唔知咩代替。咁你死雞咁頂飯蓋，你唔爽噶嘛？唔爽噶嘛？唔爽嘅。咁撐咧變咗一種支持，有嘢叫撐過，即係我撐近你，我撐硬你。支持又係撐，係啦。咁好啊，呢個就係廣東話啦。搵支竹撐住嗰個冧嘅騎樓，又係撐。嗱係啊，以前我哋個中國咧嗰啲槍咧，唔係咁樣開嘅，打橫開嘅，係咁樣開噶嘛。咁我哋中間咧就要搵支竹咁頂住佢嘅。咁呢個咧係撐，都係撐，呢個撐係啦，呢個就係撐啦。呢個咧引申咗咧就變咗咧我支持住，譬如話我撐港台員工加薪咁啊，咁呢個就撐。咁阿婆油蛙式唔係撐喎，嗰個係撐啦，撐同撐係兩回事啊。係啦，都係咁寫。係啦，咁撐咧就係嗱呢撐咧就我哋有個新嘅潮語咧，就叫做閃啊。係閃嚇，即係撐啦，即係走啦。咁呢個閃嗱，順便講一講咧，就係原來咧，我哋喺97嘅時候咧，就有好多人咧移民啊。係咁啊，移民咧都係咧叫做咧油蛙式嘅。係撐啊，唔止啊，原來咧隻腳就撐啦，隻腳撐啦，隻手咧就撥啊。係。咁啊咩意思咧？即係話咧一路搲水，你撥水啊嘛，一路搲水，一路隻腳一路就撐啦，係啦。嗱呢個咧就係咧我哋當年嘅香港移民潮嘅時候，就一路搲水搲啊嘛，咁樣搲啊嘛，一路搲水即係一路搵錢，就一路去撐啦。啊，又好可悲啊！其實依家嘅中國大陸一樣嗰啲咁嘅裸官就係咁樣啦，係啦，就係一路搲水一路撐啊，係啊，而家嗱幾好啊嗱，呢啲咧就係我哋正話一開頭講咧，呢啲就係要同當地我哋本身嘅文化，我哋要認識，然後我哋先有嗰種同樣嘅感受，嗰種味道，嗰種你嗰種嘅鬼畫出。同埋咧，你用第二個字係冇啊字咧代表咗呢個廣東話呢個字嘅。咁你字係最絕，係啦，呢個絕。好啊，咁啊咧講翻呢句歇後語咧，阿婆同性戀嗰個講法咧就係叫做咧，阿婆同性戀就老閪就老閪喎，真係絕啦！咁兩個阿婆就你要同性戀嘅時候咧，咁啊梗係你要就我就你啦嚇，咁啊呢個就字咧就遷就嘅就，另外咧就一個就咧就要個就，咁所以啊老閪就老閪即係。點都要咧，幾大都做落去，幾大就幾大啦，幾大啦，幾大就幾大咧，就係呢個咧個相關嗰個就字咧就用得好。講歇後語就有呢個味道喺度嘅。歇後語好多時咧，或者我哋嘅語中文啊，中文個語系裏面咧就好多時咧都係有呢啲，即係個意思咧係可能一語相關嘅，好多時都係咁樣。有啲一語三關添，咁堅有好多嘅。不過我哋今日唔講個相關語咧，就舉啲例咧，就係講呢啲成人啲嘅，但係冇一個惡意，冇一個鬧人。嗱，有個咧，你成日都講嘅，嗰時聽你老舉埋年啊！老舉埋年，知唔知係乜嘢？老舉埋年咧，老舉咧就即係咧做雞啊，即係做性工作者。性工作者而家叫做咁埋年做咩咧？埋年就要算賬啦嘛。要計下條數啦嘛，埋年即係話咧，每一年嘅最都要咧計一計當係啊，即係當年做過幾多生意，做即係嗰個數。埋年結啊，咁啊老舉點樣埋年結咧？老舉埋年結咪係數有做過幾多條你嗰碌嘢啦，所以老舉埋年咧就係算撚數，係算撚數啊！咁又有相關語喎，咁咧就即係話咧，而家除我乜嘢都唔算數啊，算數咁，但係廣東話梗係加咗個形容詞落去嘅，或者加強詞，
咁咧就算撚數啊！啱呢個撚又可以叫做算鳩數嘅，係算鳩數。呢樣嘢唔計啦，算撚數啊咁。咁啊，費事講算撚數，就講咗老舉埋連，係有個幽默感啊！同埋咧，如果當有啲時間有忌諱嘅時候咧，大家唔方便講粗口咧，就會套用呢一啲咁嘅歇後語啊。舉例譬如話，好多時候連呢啲女仔都成日講啊。係啊，啲女仔成日講，哇！呢個法國大餐啊，法國大餐嗱，呢句又係歇後語啦。歇後語啊，因為咧真係喎，原來咩啊？意大利餐冇㗎噃，中國餐都冇㗎喎。佢一道菜咧，除咗頭盤或者湯之外咧，佢梗係多咗嚿魚㗎喎。咁所以咧就叫做多嚿魚啊。嗱，個歇後語咧就係法國大餐，就多嚿魚。咁啊嗱，大家都明嘅多嚿魚嘅意思，即係其實又係粗口變調。呢個嚿字咧就可以個鳩字多鳩魚啊！法國大餐就多鳩魚啦。嗱，次官嗱，我又做過啲 research 嘅，即係我又做過啲調查或者係做緊研究。咁係咪法國大餐，即係我哋食嘅法國餐，係咪真係多咗嚿魚嘅咧？咁我就問過咧嗰個法國廚師喎。法國廚師話俾我聽咧，唔係嘅，唔係間係，唔係。即係你點菜嘅時候有魚咪有魚咯，咁你食牛扒冇理由個牛扒上面有嚿魚噶嘛，咁咪真係多嚿魚喎。如果真係，佢原來唔係，咁啊佢話可能咧就係咧，因為我哋中國人嘅食法同外國人唔同，外國人咧就會有即係食餐之前咧有湯嘅，呢個湯咧可能咧佢哋咧就係用咧周打魚湯，咁咧就先上煮菜之前咧有個湯咧，呢個周打魚湯，周打魚湯咧可能係有嚿魚。咁你班唐人咧就即係當咗係有多嚿魚，就係去食餐嘅時候咧。而家我哋法國餐咧，好多餐咧第三味菜咧就嚿魚嚟嘅喎。因為呢個因為有咗呢句説話咧，可能佢做出嚟咧就多嚿魚俾你啦，都未頂。咁就係咧呢個嚿魚都好精彩。好精彩呢個。嗱，另外一個嚿魚咧，我睇下你係日常用嘅。因為我哋嗰日講唔到嘛，今日盡情講翻晒啦。呢個歇後語咧就叫做太監騎駱駝啊。太監騎駱駝後邊有咩意義咧？係有咩嘢咧？原來駱駝，原來騎駱駝咧，大家你要諗下，騎馬唔爽人㗎。係咯，唔得㗎。太監騎馬冇唔成句啊。咁啊，駱駝咧原來有個駱駝峰㗎嘛。即係駱駝有個駝背嘅峰㗎嘛。係啊。咁當你個太監咧騎上去嘅時候咧，咁你個風唔係個風，咁你個人騎落去咧，咁咪頂住啦，係咪啊？頂住咧，咁啊太監冇一啲咩嘢嘅咧？冇喐嘢啦。係啦，咁太監咧就冇撚冇柒冇鳩噶嘛。咁當你太監騎駱駝嘅時候咧，嗱就變咗咧就冇撚得頂，佢就冇得。佢冇條撚，冇碌鳩，有冇鳩都頂翻冇撚得頂。咁啊呢個就係相關喎。呢個頂咧，即係話咧頂唔住，即係好嘢。嗱又係相關語，相關語嚟嘅。即係話咧，我 wonderful 最叻，叫太監。冇得頂啊！冇得頂啊！冇得頂啊得㗎。不過中國人啲廣東人咧係要加個字。咁先嗱，咁啊起碼嗱，大家聽都覺得過癮過就咁過，冇得頂啊嘛。係啊。係啦嗱，如果你講到咧呢個。冇鳩啊，冇撚冇柒嘅時候咧，香港咧又正啊，有個689咧，佢689呢個咧689呢3個 number 之後咧，又少咗個 number 嘅喎，個 number 咧就個7字，咁所以咧呢個有個議員咧叫黃毓民咧就同佢作咗咧689就叫做冇7用啊，仲冇嘅68本來咧9就中間冇咗個7。6789噶嘛？呢個即係等於咧，當時話禮義廉係啦，無恥啦，冇咗個恥啦，係啊，就咁嘅樣嚟嘅，一樣用嗰個 model，用嗰個格式。嗱呢啲咧又係有趣嘅地方。嗱我哋唔係專登窒人或者唔係我哋冇啊嚇，而係問題咧就係有嗰種咁嘅聰明之處喺中間，嗰種咁嘅幽默感，你係同啲外國人去解釋咧，或者係唔即係唔知點算，妙就呢個唔係文化啊嘛，係啊，
文化唔係文化，個文化裏面咧，即係 grammar 裏面咧，都係好難表達噶。你無端端咧，你唔知咧，冇撚鳩柒頂咁樣都得噶喎。可以咧，可以嗱你冇得頂咪冇得頂啦。冇撚得鳩柒頂咁就得噶喎。係啊，冇撚得頂又得噶喎。係啊，冇柒唔係冇撚柒頂唔係啊冇柒頂就唔得。係啊，冇柒頂又唔得噶喎。你學我都亂晒龍啊。係，好啊，專家。咁跟住咧，我又介紹另外一句。叫做國際機場公廁，呢個又係好正嘅。嗱，喂，你分清楚下，應該係國際男廁，唔係國際機場男廁，或者國際機場女廁，係好少國際機場公廁啊嚇。咁啊唔得標準啦。係啦，咁國際機場男廁就係咩咧？你話啦，國際機場男廁有咩啊？裡面咧。就乜撚都有，係啊，就係啦，又有日本撚，又有唐人撚，又有法國撚嘅，即係乜撚都有。有椰撚啊，係有椰撚，即係乜撚都有。咁啊，過去嗰陣女廁咧就乜閪都有，叫佢冇得頂啊！真係駱駝，咪真係太監騎駱駝，冇得頂啊！咁嗱，呢個咧就係經常講。咁呢個咧一講到呢個性器官咧，又有一批嘅喎。呢個系列啊，譬如咧。呢個系列咧就係男女性器官系列，譬如話咧呢個叫做無上裝、無下裝曬太陽。喂，呢個唔係好標準，呢個有㗎，你個謎面唔係好標準喎。咁啊簡單嘅，無下裝曬太陽，男人啊就冇撚得曬。冇一樣啊，冇撚晒。如果唔係咧，就冇閪晒，冇閪晒，冇撚晒，即係話咧，輸到豬肝豬淨，係啊，乜都冇啦。係啦，輸錢咧就係咁啊。今次真係無下裝，男人無下裝曬太陽咯，冇撚晒咯。咁，今次女人無下裝曬太陽，冇閪晒咯。佢加多個字喺度啫嘛。咁啊冇晒咪冇晒咯。冇晒咯。喂，嗱呢啲咧都仲係咧。阿婆系列或者係呢啲性器官系列，我想咧問一問阿次官咧，我哋粗口文化裏面或者呢啲咁嘅歇後語文化裏面，唔一定係粗口嘅。我唔係一定粗口嘅，係好有文化都有嘅。係啊，有一個叫做咧好中國嘅叫做湯豬燉，係湯豬燉啊，要揾阿次官解釋下呢一鋪。因為咧大家你解釋嘅時候，我飲咖啡。而家呢個世界咧就見唔到要喺屠房揾電擊嚟剁香豬啦。咁你就冇咗舊陣時咧嗰隻湯豬嘅方法。呢個古呢個唔係好古啊，呢個幾廿年前咧，俾農村依家都係㗎，農村都用嘅係啊，依家都係㗎。咁咧就用一張咧叫凳，呢一凳咧叫湯豬凳。呢張凳係點咧？佢一邊咧個腳高咗，一邊個腳低咗。咁啊點解佢話叫湯豬凳咧？佢就係咧。將隻豬綁咗喺呢張凳，嗱，即係好似啲轎凳咁樣。轎凳，大家就高啊！前面嗰兩撇凳腳咧就高啲，後邊低啲，後邊個腳咧就高啲。咁啊，做成一個斜面。咁啊，將隻豬咧啱啱，因為隻豬會掙扎噶嘛，啱啱咧就將佢兩隻腳咧就綁住喺兩隻轎凳嗰個腳嗰度。咁啊，隻豬冇得喐啦嘛。冇咧，冇得喐啦，即係反轉啊！將張凳反轉嚟做綁住嗰隻豬，咁然後咧喺中間咧割開，劏佢肚。咁通常咧劏豬咧有技術嘅，就唔係由嗰個心口過嚟，係由籮柚嗰度咧由嗰度向上，咁咧就咁割嘅。咁咧當然有啲咧我要放豬血咧，佢一定要割喉嘅，因為留翻嗰碗啊。留翻啲豬血出嚟，咁豬血賣得噶嘛，即係豬紅啊嘛，係嘛？好啦，咁啊湯豬燉，我哋而家仲食緊豬紅粥噶，係仲豬紅粥。咁啊湯豬燉係講咩咧？係描寫乜嘢咧？嗱，呢個咧就係咧，先講個謎底先。就係擒親上去都死嘅。係。嗱，呢個湯豬燉咧，嗰個謎面我哋就係話乜嘢？即係話呢個人湯豬燉咧就擒親上去，乜嘢人擒親上去都死嘅。咁咧就攞嚟咧，就攞嚟形容或者描述咧一啲咧專黑死男人或者黑死老公嘅女人。係啦，咁
咁即係話咧，你邊個人擒上過呢個女人嗰度咧，你一定死嘅。咁呢個女人咧就叫湯豬燉。係嗱呢種咧，正話次官咧都解釋得好清楚咧，就話我哋嗱好多時我哋嘅語言裡面咧都咧包括咗啲咧農村語嘅農村用語嘅，或者係因為我哋咧中國咧都係農業社會，小農國家啦，農業社會啦，咁就好多時咧都係有描寫呢啲嘅。咁所以咧，佢哋一聯想到咧，係好多時係靠聯想嘅。係個聯想就話逢親乜嘢一擠親上去都死，即係或者豬一擒上去咧，任何嘢擒上呢個湯豬燉上面都等於要死得嘅。咁嗱嚟咧就講女人嗱，當然我哋咧就覺得唔係幾好啦嚇。如果你咁樣就係話個女人係湯豬燉，咁查實咧呢啲咧我哋都要記錄佢嘅。我哋如果唔記錄咧，我哋唔講出嚟咧，可能我哋下一個 generation 啲人咧就冇咗呢種知識或者呢種文化，因為依家已經唔再用湯豬燉啊嘛，或者唔用呢種咁嘅湯豬形式啦嘛，咁所以咧呢啲咧，我俾我哋嘅語言裏面咧有個名詞嘅，叫死語。係呢種語言咧，就開始慢慢咧，大家唔講咧，一唔講咧就冇晒㗎啦，冇晒啦。所以有機會冇晒，冇過多廿年，依家都已經唔知啦，係咩？所以我哋有機會咧，專登咧都要講翻出嚟就咁解。哦，嗱，講到呢度咧，我又插一個啦，呢個就唔係歇後語，呢個咧日常嘅俚語，即係俗語嘅俚語。鯉魚，人字邊一個里，幾多里個里？一里嘅里，幾多尺？幾多里？咁呢個鯉魚咧，就叫做咧鄧川石。鄧石係咩咧？鄧石就係嗰個伴郎。伴郎啊嘛，依家叫伴郎啊嘛。係啊，就叫鄧石。咁啊，點解伴郎叫鄧川石咧？啊，咁啊，提防考起啦。阿次官咧有本書叫《提防考起》，裏面咧就寫咗好多咧呢啲中國嘅小嘅常識趣味嘅嘢。嗱呢個咧，你問阿 Milton，我哋 operator，你識唔識點解叫做鄧川石？嗱，成日都講嘅，就話咧結婚嗰時咧就隔離咧就梗有個伴郎，叫鄧川石。咁啊伴郎就叫鄧川石。咁點解個伴郎叫鄧川石咧？點解我正話講要食住佢呢個湯豬燉咧？因為同個豬字有關嘅。嚇，原來咧系列都好多。豬系列。原來同當時咧，喺農村上咧，就要運輸啲豬咧，就出嚟呢個去市集去墟期去賣。咁咧用嗰啲交通工具咧，就叫做單輪車。咁啊又叫個單輪車，大家都可能有印象。就後邊有兩個人推住，前邊咧就一個轆嘅啫，即係好似而家嗰啲建築用嗰啲地盤嗰啲運石機咁樣，咁啊又因為佢隻豬你好重啊嘛，幾百斤啊嘛，咁啊點可以運得出去咧？咁一定咧就要揾架車推啦，推啲小路咁推出嚟。但係咧運兩隻豬又好喎，如果運一隻豬嘅時就有好大問題啦。點解咧？因為咧佢擲住喺呢邊咧，呢邊咧咁咧就結啦，佢側尾邊佢推唔到嘅喎。咁咧啲人好正嘅，啲農夫就諗咧。揾一嚿大石搬埋上去，同嗰隻豬咁上下嘅重量，就擺左邊，隻豬就擺右邊。咁佢中間咧隔住反而咁容易推到喎，因為兩邊 balance 嘛，有平衡啊嘛。咁所以呢嚿石咧叫鄧豬石，叫鄧嗰隻豬，鄧咗個重量叫鄧豬石。但係你中國人講下咧，就講到個變咗個豬字變咗個川字喎，一字之差。咁啊就係一音之轉，咁啊變咗鄧豬石就變咗鄧川石。咁啊點解同個伴郎有咩關係咧？原來鄧豬石咧喺去到嗰個賣豬之後咧，隻豬賣咗啦，咁有冇人咁老襯推翻嗰嚿石翻鄉下咧？冇噶嘛，抌埋一邊噶啦嘛，用完即棄啊！用完即棄，咁即係等於個伴郎嗰日就係一次嘅啫，一次通用。咪頂酒用嘅啫嘛，係啊，頂酒用啊！你講一次通用又有係一個歇後語啊，第一次通用嘅，咁咧就一唔係淨係鬼佬只一次通用，唐人都有咪就係得鄧川石啦。唔係啊，你依家仲有一句咧歇後語啊！我真講，即係講完呢個鄧川石咧，就同個豬有關係，所以咧又解埋咩叫鄧川石嘅來源就係鄧豬石。鄧豬石點嚟咧？就咁樣嚟嘅。你講個豬咧，嗱，如果你唔講下一個食豬。有張講啊！依家講埋啦，你講埋。咁點解依家咧就成日都話咧一個女仔
冇一隻豬，即係話冇咗個處女，係啊，就叫做冇咗隻豬咧。點解叫豬咧？咁咧呢個咧又同我哋咧，又同我哋嘅中國文化咧有關係咯。因為咧原來咧你娶老婆咧，以前嗰種咁嘅禮咧，嗰種禮你娶完老婆之後咧，3朝要回門嘅。係啊，你回門咧，你又要咧送啲禮物咧，就翻去嗰個娘家嘅。咁啊通常咧，如果你好滿意，或者你係即係個新郎哥啊，嗰個係處女，嗰個處女。咁咧，你就必然咧就要送一隻金豬翻去娘家嗰度咧，就去即係多謝個外母。係啊，點解搞得個女咁好咧？係啦，咁樣咁所以咧，如果佢咧運一隻豬翻娘家嘅時候咧，即係代表咧佢係滿意嘅。咁然後咧嗱，嗰個我哋要有啲幻想力先得，即係嗰個世界嗰種咁嘅歷史嘅轉變或者嗰種文化轉變咧，就慢慢咧就變咗隻豬。即係個燒豬就等於咗嗰個處女滿意的新娘，係啦，每新娘點滿意咧？你點樣滿意個新娘咧？係啊，就咁樣嘅，咁樣變出嚟噶啦。咁所以咧，依家就嗰個俾人掟咗隻豬啦，咁即係話咧，佢已經俾人破咗處。係啦，嗱呢啲咧，我哋可以好，你破處就好似好文化味重嘅。咁如果我哋即係市井啲嘅，食嘅人隻豬，冇一隻豬啊！還翻隻豬俾你，冇一隻豬啊！咩豬？咁樣講法，嗱呢啲咧又係傳統嘅中國文化嚟嘅，好可惜咧。慢慢大家咧又唔知啊，又唔知啊。呢個豬咧就燒咗豬之後咧就紅皮赤壯，係叫紅皮赤壯。點解咧？好多時要開戲啊，或者有啲慶典啊，就買燒豬咧，因為咧要佢紅皮赤壯。紅皮即係紅咧，就代表吉利啊，當紅吉利當紅。咁啊，佢唔用第一隻豬又夠大，同埋隻乳豬又夠型啊。成隻豬咁攤出嚟好有型啊嘛。咁所以咧，呢個紅咧就代表咗咧呢個處女裏邊流嘅落花啦嚇。啊，叫落英片片，咁啊落又叫落紅片片啦。係啦，就咁嚟嘅。咁依家咧，如果你哋有機會經過依家啲嗰啲燒臘鋪咧，佢就唔係叫做紅豬嘅喎。係啊，冇錯。佢又唔係叫燒豬嘅喎。係啊，燒即係你 burn 佢咧，就好似好唔係喎，佢叫金豬，叫金豬。咁咧點解又叫金咧？原來咧金咧係等於火啊，代表火嘅意思啊。嚇，火啊，即係佢嗰個喺個文化上，我哋中國文化上，所以咧係你燒豬咧係因為用火去燒噶嘛。係啊。咁啊，所以咧就係叫金豬。嗱，一來咧，佢嗰個文化關係裏面有咧金同火有關係啦。第二咧就係都型啲靚啲啊。係啊，嗰啲名靚啲啦。係名靚啲，所以叫金豬。譬如話叫金，你可以訂一隻叫金豬回門，係咪？係就咁樣啦。好啦，咁好嗱，講完嗰個一次過咧，有一個經典嘅喎。係嗰個就老虎屌閪啊！哦，呢個好嘢啦，唔知係咪啦？呢個唔知係咪？嗱呢個咧，我咧一世人咧幸運咧就同阿鵬仔嗰次一齊，都見到老虎屌閪，好似越南係嘛？唔係台灣，台灣啊，你記得嘛？我哋咧就編劇會就嗰年去台灣，係啊係啊。小弟有幸咧都唔係會員，但係都跟到。哇！你係我哋嘅你係我哋編劇嘅香港編劇嘅祖師嘅大佬。咁你啱啱去到個野柳啊？啊野柳啊，係啦。野柳咧就野柳公園啊，台灣嘅景點。咁咪最出名就個女王石啦。係啊係啊，唔係我哋啲女王喎，佢有個石叫女王石。嗰個頭咧好似風化到好似一個女人嘅樣咁樣嘅。咁佢裏邊咧就運咗兩隻籠，裏邊咧有兩老虎，好似動物園咁俾人睇。係動物園係得兩隻老虎嘅，多隻都冇，一隻紅一隻切。嗰日咧老虎好難情動㗎，係一世都一次嘅機會啫。佢冇乜滯嘅，咁啊。嗰日突然間情動啊，可能見到我哋班友嚟，見到你啊，見到你就情動啊！啊嚟啦，就示範啦。佢就兩個示範啦，就整個老虎吊閪俾你睇睇啦。隻老虎公咧擒個老虎乸，點解老虎咁傑咧？原來老虎咧，如果即係舊陣時咧，大家去藥材鋪咧，就有虎鞭睇到。虎鞭啊！虎鞭咧好得人驚，虎鞭咧有勒嘅，有倒刺嘅，直情嗰條鞭係勒。有倒刺個勾咁樣嘅喎，咁如果你喂屌閪呢，即係進入交配嘅時候咧，入咗去老虎乸嗰個身體咧，佢好難抽嘅喎，好難掹出嚟整損佢嘅喎，咁所以咧個老虎咧屌閪就一次過啫，個歇後語就係一次過，
佢冇第二次，第二次嗰老虎甩走嘅大佬，見到你驚。但老虎咧就同獅子唔同，老虎咧就一個山頭一隻嘅啫。佢一生不能藏二虎。並且講獅子係群居嘅。獅子咧，獅子公咧，佢帶好多獅子乸。咁我哋睇嗰啲非洲啊，獵奇片都見到咧，佢係群居。老虎唔群居嘅，老虎咧淨係交配嗰時咧至埋嚟賣牙啫，完咗咧佢走噶啦。唔係因為啲老虎乸就一鑊過啫嘛，係一鑊過。咁你下一次咧見到你我都走啦，大佬。咁佢咧咁啊就揾個第二件啦。唔知佢啦，總之佢懷孕咧就翻出去就生老虎仔，一隻至兩隻啫，佢唔會生得多嘅，唔係好似狗咁可能生得4-5隻嘅。唔係豬咁啫，豬係6隻個生好多隻啊，一次過一竇啊，叫一竇啊嘛。咁老虎咧做完呢次之後咧，隻老虎乸就走咗去啦。走咗去之後咧，呢個老虎乸就後來懷孕，咁啊可能一世人第二次佢懲罰揾唔到個男公老公咧，佢就唔掂嘅，係咁先噶啦。如果唔係咧，佢就嗰次做完咧就一次過，冇第二次佢唔敢揾啊，直情嗰陣時都唔敢揾第二個，痛死佢啊！我諗係幾傷嘅，係好傷嘅。咁啊，所以咧叫老虎屌閪。就一次過啦。嗱，咁樣動物世界就係咁啊。原來我哋人嘅世界裏面咧，都有啲衰嘅。咁咧就有個叫做咧牙籤大笑。係牙籤大笑，即係撩牙嗰隻。嚇，即係我哋一支牙籤啊。咁牙籤大笑嘅歇後語係咩咧？就叫做撩完就掉。係啊，撩完掉。係啊。係嘛？咁你大家明啦，個撩字點解啊？係啦，咁啊原來咧，即係話咧啲負心郎以前咧，嗱呢個咧以前嘅，即係話啲衰人咧，趙元松啊，即是係趙元松嚇，即係話咧，佢通常咧就話呢啲牙籤大笑咧，就佢就呃咗啲女仔，呃完人之後咧，即係搏完嘢之後咧，佢就唔再即係唔要啊，唔要嗰個女仔啦。咁即係話咧，嗱即係我哋講簡單啲個趙元松啦。佢就係牙籤，你大家用啦，牙籤你撩完冇理由收起佢噶嘛，係咪？咁啊撩完咧就抌噶啦。咁呢個咧呢種嘢咧就叫做即係撩完係。咁呢個咧喺北方咧又有一個歇後語喎，同呢個圓一樣。呢個歇後語咧叫做咧袁譚兄弟。袁譚係邊個咧？袁譚咧就係姓趙嘅，趙袁譚，姓趙嘅袁譚。咁啊，黑口黑面係財神嚟嘅，公明啊，趙公明啊，趙公明啊。咁啊，趙元譚嘅兄弟叫咩名咧？一個叫趙元松，一個叫趙元暢。係趙元松都好地地，趙元松咧閹咗佢啫，閹咗佢啦，冇尾飛陀唔見咗就算啦。係啊，最衰就係啲趙元暢啊。趙元暢咁啊喺北方咧就用呢個趙。即係袁譚兄弟嚟講，我哋呢個牙籤大笑，但係咧點都唔夠牙籤大笑咁生猛。係啦，咁咪都趙元暢都衰嘅，趙元咧咁啊好地地啦。不過佢個元同埋個暢咧就諧音嘅啫。係啊，係啦。嗱咁就有一個咧，我媽嗰時係唔準講嘅，但係咧正式咧好多人都講，呢個叫半夜食黃瓜。後邊個歇後語就唔知頭唔知尾啊嘛。係啊，你知黃瓜係頭同都係圓噶嘛，一條咁。咁點解阿媽唔准講咧？原來收尾我知啦。點解唔准講咧？原來咧半夜食黃瓜咧係講女人自給自足啊。哦，係咩？咁咧佢咧有陣時就冇咁多。男人係自足，女人個自慰。啊，自慰啦。嗱呢個係中文要好清楚啊。咁咧呢個自慰嘅時候咧，嗰陣時又冇咁多郭先生啊，冇咁多而家震盪器啊嘛。咁啊隨手咧震蛋你一個做，就冇震蛋啊，冇有震盪器即係謝嗰啲啊。你問下校長最熟啦，因為佢專賣呢啲嘢。呢家佢就唔係，佢唔係佢專研究呢家嘅。揾次佢講呢個 AV 嚇。好啦，咁呢樣嘢咧，佢就隨口喺嗰個廚房就執件啦。咁啊執件咩字咧？執件黃瓜。黃瓜咧好多有歇後語話，譬如黃瓜打狗冇咗橛，冇咗橛，因為啲黃瓜脆噶嘛，一打隻狗咪冇橛啦。但黃瓜咧嗰個 size 咧，嗰個直徑同埋個長度咧，恰好就啱呢個女人用啊，呢個自慰用。咁所以咧半夜食黃瓜咧有呢個暗語。哦，係啊，我阿媽講噶。咁我阿媽話你阿媽啲性教育都幾好啊。係啊，好嘢噶。我大老母啊，
西關小姐嚟噶，係有啲説話唔準你講噶。佢話唔能夠講吹脹，又唔能夠講過癮，又唔能夠講頂你個肺。嚇！我成日講話佢女人都唔應該講，男人更加唔應該講吹脹咧。大家明啦，呢個就係口交使到你個性器官膨脹啦，咪吹脹咯。過癮咧，原來咧係啊，過癮點啊？過癮咧，我哋依家都已經有啲有啲避忌語咧，啲忌諱語咧，以前就係唔準講嘅，係都唔準講嘅。慢慢依家咧，我哋咧可能咧就講得多，或者係已經咧係common 咗啊，就流落坊間咧，就已經成為我哋普通嘅常用語。咁過癮以前真係唔準講嘅。唔準講，我媽都唔準我講。原來過癮咧同性有關嘅，絕對係。就話咧，原來啲豬發情嘅時候咧，啲豬都會發情噶嘛。有，一定識。佢發情嘅時候咧，除非佢當時有隻豬乸發情嘅時候咧，除非有隻豬公喺度幫佢打種。如果唔係咧，佢會好辛苦，佢就會咧揾一條柱去挨嚇。走埋啲牆角啊，啲柱嗰度就咁啊嗨啊！貓都會啦，貓就直情係咁。係啊，貓就係咁啦。咁但通常咧，呢個過癮就講豬，講豬啦，係啊。咁隻豬咧就走去嗨埋啲柱邊啊，嗨埋啲角啲牆角度咧，係咁度磨嘅時候咧，咁佢嗰個表情，佢嗰種咁嘅形態好過癮咧，就叫過癮啦。係啦，好過癮。咁就係叫過癮啦。過咗引申咧，就即係話咧，佢性歡愉，係啊，叫過癮啦。係啦。咁所以咧，因為同性有關咧，我哋中國人咧就好多時都係避忌，就唔準講啦。唔正可以做就唔可以講啊。係啊，中國人係咁嘅樣。好啦，另外正話我講嗰個咧。叫做頂你個肺，頂個肺，近時唔準講喎。點解咧？乜嘢頂你個肺咧？即係話咧，你喺性交嘅時候咧，你個陽具長啊，長過頂住個肺，嗰個幾長咧？所以話頂你個肺咧，或者係前邊或者後邊，總之咧長到頂住個肺。咁所以咧頂你個肺咧，嗱呢個就係粗口嚟嘅。呢個喺嗰陣時有。嗱呢個咧就係呢啲咁嘅坊間。依家大家嘅誤解啊，就係啊器官表現咗出嚟啦。其實唔係，其實喺語言學裏面咧，佢正式咧就屌你個閪。咁嗰個屌字同個閪字咧，我哋都轉咗音，唔用嘅。頂你肺，點解頂你個肺啫？即係好多時，即係譬如依家啲女仔咧，成日都話超咁，即係佢其實咧係粗口嚟噶嘛，佢唔用嗰個真正嗰個粗口音。佢用咗另外嗰啲代替音去代替咗，咁然後一變咗，妖你乜你咁噶？妖咩你咁啊？其實呢啲咧都係粗口嚟嘅嚇，咁即係頂你個肺，其實都係一個粗口嚟嘅。佢就但係我媽就話咧頂到個肺喎，哇！咁啊要即係要馬乜咁長先得喎，一定要馬乜咁長。啊！你冇馬乜咁長，頂唔到個肺喎，大佬。我媽就話唔啱嘅，唔能夠講嘅。咁啊，另外有一個咧，我諗起咧就係叫做老豆生沙林啊。喂，咩嚟噶，大佬？呢個真係你先識喎。你未聽過啊？寫低啦要。係老豆生沙林，沙林係一種病。係一種病。就喺咧，好似有粒沙咁樣，就咧叫做沙林。就塞住。林咧就係白三點水。淋病嘅淋。三點水樹林。係啦，但係佢淋咧。就唔係呢種病嚟嘅，以前一種係一種男人病嚟嘅。其實咧係一種嘅結石嚟嘅。咁老豆生沙林係咩咧？老豆咩咧？阿爸啦嘛，阿爸爸佢用個爸字得。生沙林之後點嘅樣情況咧？就成個閉咗啦。係啦，呢個塞咗啊。塞咗，所以叫巴撚閉。嗰條阿爸嗰粒撚。閉咗喎，咁啊老豆生沙林啦，就巴撚閉啦。呢個咧又係呢個咧，其實咧又係好古老嘅呢個。唔係呢個歡樂今宵班友度出嚟嘅，不過就唔出得街嘅。係咩？係呢個咧又係你嗰班徒孫徒室啊度出嚟嘅。係咩？我就聽過呢個好耐噶咯喎。呢個因為咧都係七八我唔記得係咪啦，我終於記得老豆生林。係呢個老豆生沙林咧。巴撚閉。啊！呢個咧係現代啲嘅，就唔係啲廣東佬搞出嚟嘅。香港嘢嚟㗎。嗱呢啲咧，我哋咧就要，我哋成日都要講咧，或者要記錄翻咧，我哋係好 power of 我哋香港語嘅。係啊，佢好多生猛嘢嘅。係好多生猛，因為好多時喺80年代嘅時候，70、80年代嘅時候咧，我哋香港咧呢班年青人咧，
就真係咧匯集咗中西文化嘅結合咧，又創作到好多好多嘢出嚟嘅。咁譬如我哋嘅音樂啊、電影啊、電視啊，咁就大家見到啦。喺語言方面咧，其實都好多嘅嚇。咁就透過呢啲咁嘅嘢咧，我哋就顯現咗嗰個社會嗰種咁嘅言論或者係創作嘅自由，係啦。咁啊好多嘅。第二而家講一個，我而家講呢個咧就係我十零年前咧經常咧聽到嘅，又係香港人經常講就經常用。咁咧就係香港人發明嘅啦，一定係啦。呢個咧叫四方屎眼，好核突啊，大佬！四方屎眼，有啲人就唔係，有啲人講三角屎眼。有三角咩？有三角四方單，四方單。佢就話即係乜撚都唔啱啊！你諗下四方三角，你圓形已啱喎，四方或者三角咪乜撚都唔啱咯，係嘛？屎眼，最屎眼即係講。即係嗰啲專係摳後庭花嗰啲啊嘛。嗱，你呢一個咧就會令我咧就諗起咧兩個咧就叫做歪嘴尿壺啊。係咪即係你解一解？嗱，尿壺咧依家即係冇晒啦，真係死啊！真係喺醫院有，醫院就叫鴨仔。鴨仔係啊，即係話咧點樣用鴨仔咧？就係因為有時咧啲病人咧唔方便落床啊，嚇。即係佢唔方便落床嘅時候，啲姑娘護士咧就會，或者尤其是夜晚咧，就會俾隻鴨仔去咧，方便去小解。咁呢個鴨仔咧就好似我哋嘅茶壺咁樣，個茶即係你個茶壺啦，前面有個嘴啦。呢個歪嘴尿壺咧，即係話咧嗰個你嘅茶壺，即係嗰個尿壺個嘴咧個頭係唔係啊？唔對正啦，係歪咗啲嘅，歪咗啲。嗱，呢個咧就係又係我哋啲廣東佬好嘢，你要諗下嗰個情況係點啊？當如果佢個尿尿壺個嘴係歪咗，點咧？咁你用嘅時候，你會點樣咧？個形態係點樣咧？諗到呢個咧就個拗鳩頸啦，係啊，即係嗰個嘴就係嗰個尿頸。係啊，尿壺頸，咁你咧就要拗咗個頸咧，嚟至可以射到正，係咪？即係你拗頸，你又拗頸啊嘛。佢硬係咧就要加呢啲嘢咧，就會令到嗰係有趣味咯。我覺得呢啲唔係粗俗，我覺得係一種趣味。哦，咁屎尿屁咧就因為又係禁忌咧，所以咧好多時喺呢個旅行都用到嘅。係屎尿屁呢樣嘢好多。喂，你嗰日又講咗個，不過我哋冇出街。我哋嗰日咧，我哋喺觀台講咧，你有個叫做尿咩尿壺養蛇啊！尿壺養蛇，我哋冇出街呢個，我哋 off 咪之後講噶嘛。你解釋下呢個講咗去。尿壺咧裏頭咧本來屙尿嘅，咁啊裏邊咧養咗條蛇喎。咁點咧？你男人屙尿咧，要插咗嗰個屙尿嘅用具落去尿壺個頭嗰度啊嘛。咁佢都係一條蛇，咪即係自己揾自己老襯，即係俾蛇咬柒啦，即係自己揾自己老襯啦。嚇，自己尿壺養蛇就自己揾自己老襯啦。自己揾自己啊，自己麻煩啦。咁屎尿屁好多嘅，因為咧屎尿屁係一個禁忌，喺嗰陣時都係同性有關嘅禁忌。譬如我哋嗰次講咗一個可以出到街嘅，就叫神仙放屁。哇！呢個又係好精彩，精彩。呢個嗱，神仙係咩嚟嘅咧？神仙即係唔係凡間嘅人啦，係咪先？係啊，即係非凡間嘅人啦。咁啊，神仙放個屁又會響噶嘛？係啦，冇錯，係嘛？唔係只臭仲會響，嘅。最主要就係響噶嘛。冇錯。咁你當你個神仙放屁嘅時候咧，個歇後語其實係一個成語嘅，就非同凡響咯。就唔同凡人咁就響凡，係，但係兩個意思，非同凡響啦。勁嘅。咁另外一個又出咗街咧，就又係好嘢嘅。咩嘅？就係咧，喺個天堂或者一個神仙境裏邊咧嘅尿壺啦，或者個公廁或者個廁所啦，吓，咁呢個咧嗰個歇後語咧就係全神貫注嗱，呢個咧叫天堂尿壺，係啊，咁啊天堂尿壺咧就係個天堂上邊係全部住滿嘅都係神嚟噶嘛，神仙嚟噶嘛，啲神仙一齊去住落去呢個尿壺度，係啊，全神貫注咯。哇！你話幾堅啊？呢個又係好，呢個又係好嘢，呢個又
又係講屎尿屁嘅。咁啊屎尿屁裏面咧，如果你講到神仙咧，都仲有個咧都幾讚嘅，叫做鹽倉土地啊。鹽倉土地咁啊又可以叫做咧鹽倉階磚。係啊。咁啊咩叫鹽倉土地或者鹽倉階磚咧？嗱，原來啲鹽咧，鹽咧係好濕立噶，一定係濕嘅，係濕噶。佢 dehydrated 之後咧，即係吸咗水之後咧，佢就會變成濕立立黐手。係啊，黐手嘅。咁咧喺鹽倉裏面個土地公咧，或者鹽倉裏面嗰個階磚咧，就肯定咧有鹹有濕咯。係啦。咁所以咧鹽倉土地或者鹽倉階磚咧，就叫做鹹濕啦。係啊，鹹濕濕。鹹濕濕啦。呢個鹹濕濕咧，最初嘅源頭咧就係妓館裏邊嗰二厘館喎。點樣？嗱，二厘館咧，即係以前咧喺塘西嘅時候咧，都有開始有啦。最初咧就係最高級嘅，就係嗰四大名館啊，名館四大名館咧，跟住係去嗰啲酒樓飲宴啦，喺我哋都睇戲都睇過啦。咁但係咧，因為呢個地方開咗之後咧，唔係個個人去得到噶嘛，有錢佬阿彭十二少咁你至去得到噶嘛？大少啊，大佬喺大少又彭十一少，燉咗冬菇。唉，彭十一少咁至得噶嘛？咁啊，知有啲窮鬼，好似劉天賜啲窮鬼，咁啊去到點算咧？咁咧只有咧一係咧就捐燈籠底咧，捐燈籠即係四圍去捐下啦，睇下熱鬧就算啦。但係有啲要真係要做嘢噶嘛？於是乎咧。佢就去嗰啲叫二厘館啦。厘係咩咧？即係一厘米嘅厘。呢個咧就即係話分之後嘅數嘅單位。咁呢啲咧真係有陰功，噏得啲嘅，噏得好多。呢二厘館咧，啲人就話咧，冚爛啲咕喱佬啊，嗰啲勞動階級咧去嗰度。咁啲人咧就話呢班人好鹹濕嘅，因為點解咧？佢出完汗啊，即係等於你嗰啲鹽一樣。鹹濕濕，咁但係咧佢都嚟幫襯，咁啊當然咧嗰啲就要做十幾單嚟至夠食啦，咁就話咧嗰啲係鹹濕佬啦，咁啊由鹹濕咧慢慢伸展咧，就到咗而家咧講個人好色，或者咧呢個無手無腳就為之鹹濕。嗱，你話好色咧同鹹濕嘅關係咧，嗱要掃下 call 你啊！我哋廣東人成日都話鹹濕，你查任何字典查任何來源都冇嘅。鹹濕咧原來正式嘅寫法咧就係好色啊，係好色就係嗰兩個字音轉個音轉。好色其實咧我哋咧就將好色廣東人就講為鹹濕啫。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本來原始有嗰個中文，但經過好多代演變落嚟，我哋慢慢咧就變咗鹹濕。咁我哋依家廣東人咧就淨係講鹹濕，就唔記得咗咧原來佢嘅來自咧就係好色。係好色，即係而家其實咧就將嗱就倒翻轉喎。如果我哋正話講呢個咁嘅鹽倉土地，你話佢好色咧，咁啊唔得啦，就唔好玩㗎喎，佢就要鹹濕至係解得到。係啦，嗱呢個咧又係嗰個文化差異，但又係正視咧我哋即係廣東話嗰個精彩、精妙之處啊！我哋廣東話咧，我哋嗱正話我哋講咗好多香港嘅歇後語咧，講嚟講去咧都全部用中文啫，都仲未有啲英文同英文啊，係中英夾雜嘅。係啊，有你舉個例先。嗱，最簡單就澳門朋友啦，呢個麥溝 friend 啦，荷蘭赤咧。嗱，荷蘭系列先多啊，係荷蘭系列多啦。荷蘭系列多啊，荷蘭系列咧就最正話你講咗咧，比較精彩嘅咧。荷蘭銀行支票，英文係咩咧？荷蘭赤，唔係荷蘭 bank 赤啊，係有 bank 赤，係有個銀行啊，荷蘭 bank 赤，即係咧呢個就一。廣東話呢一聽就知啦，即係好撚笨柒，係啦，荷蘭 bank 赤。咁最簡單呢個就係荷蘭月亮嚇，荷蘭 moon，咁咧就荷蘭 moon，係咪嗱？係咪好精彩咯？嗱呢啲佢用咗呢個諧音咧嚟到去將嗰件嘢咧即係。委婉地講出嚟，佢又唔係直接講出委婉呢種係呢個仲正咧，就係咧麥溝咧就因為咧馬交啊嘛，即係咧好多人就講最早咧
就啲人上船啊，一上到船上岸，船上岸，咁咧就一去到嗰度，鬼佬去到咧，而家嗰度咧葡萄牙人上岸咧，就去到嗰度，而家咧就叫做天后廟，其實咧就係嗰個我哋去旅行嗰度啊，叫做咩廟啊？叫做天后廟嚟噶。哦，天后廟嚟，係媽祖啊，媽祖廟。咁啊，媽祖就係天后啦，係啊係。阿林默女士啦嚇，呢個福建人嚟嘅。咁你一問佢呢個邊度啊？乜鳩啊你？乜鳩啊？其實鬧緊嗰個番鬼佬，即係你講乜鳩啊咁。咁啲人哦乜鳩啊？乜鳩即係馬交咯。咁啊譯下咧就譯咗馬交啊。咁我頂啊！次官咧專係咧就第扮唔識咧就顯即係講解呢啲坊間嗰種咁嘅講法。係啊，呢啲有趣嘅。其實咧唔係嘅，而家考證咗唔係啦。唔都係另外一種講法咧，就係話當嗰個葡萄牙佬上岸嘅時候，去問當地人呢度係乜嘢咧？咁啊呢個當地人就話俾你聽呢個媽祖係媽祖廟。咁不停話媽祖，我哋呢度啊媽祖。咁嗰個葡國人咧就當咗係媽祖，咁啊個音咧就變咗馬交，係啦馬交。咁然後咧就整下麥交就馬交就嗱好奇怪嘅喎。點解馬交就會變咗澳門出嚟嘅咧？呢個因為澳門咧最初喺中國明朝嘅時候咧，之前都係叫十字門，係澳叫做豪鏡啊。豪鏡係嚇嗱，你有個豪鏡花園定係豪鏡醫院㗎？係啊，豪鏡。咁呢個正式咧係中國嘅原來個名嚟嘅。哦，佢個豪嘅意思咧就係一個海灣啊。冇錯，海灣。咁然後因為嗰個海灣嗰啲波平如鏡啊，好靚咁樣好，咁所以咧就視呢個地方咧係叫做豪鏡，好似鏡咁樣。係波平如鏡嘅鏡叫豪鏡。咁呢個豪呢笪地方，咁本就叫做澳咯。即係呢個海灣啊，係一個澳嚟噶嘛。澳即係你一個避風嘅海灣。小澳即係而家叫做石澳啊、將軍澳嘅澳咧，本身就係一個彎入去可以避風嘅天然避風塘。但大家咧依家俗叫咧都係叫澳門人自己都叫翻去馬交嘅。馬交係多數叫馬交。咁啊最蠢咧，即係香港嗰啲師爺啦。點樣？一定要鬧。本來咧，我哋去迪士尼咧，嗰度叫陰澳。陰澳哦。咁呢個名好正。點解陰咧？就北邊咁解，即係山之陽為之陰。咁呢個字咧，同個陰部嘅陰咧係同音同埋字，但唔同解嘅。佢唔識啫嘛。佢覺得陰澳咧就好核突啦。於是乎咧就叫做而家改咗名啦。欣澳。叫欣澳啊！哇，爭得遠咯！本來咁鬼文化嘅嘢，俾佢改咗個欣字，就已經爭嗰個含義嘅意境爭好遠咯。咪叫翻音樂咪算咯，都唔識解。你講文化咧，呢個世界上有冇人咧有文，即係中國裏面咧有冇人咧有文化得過呢個叫孔子咧？係有嘅，好多有嘅。孔子都問禮於周公，或者問禮於李義。哇！李義就周公李義咧，一定係好嘢過孔子噶啦。OK，咁因為咧呢個孔子咧都有個歇後，孔子係有歇後語，係啊，講正啊！嗱，大家嗰年知道啦，孔子尿布，孔子尿布，孔子尿。哎呀！呢啲年青人恐怖啊嘛，咪孔夫子嗰塊尿布咪恐，你咁啊恐怖你又唔爽噶嘛？佢係叫做恐撚布，咁啊得啦，因為佢要佔住個碌蔗噶嘛，係嘛？咁啊叫恐撚布。係啦，我哋咧點都可以拖翻落去咧，同我哋嘅歇後語嗱，好有文化。佢係歇後語嚟㗎，呢個。好啦，講到差唔多時間都七七八八嘅時候咧，最後應該講一個咧，我哋今日咧所講嘅嘢咧，都係童子軍跳彈床。係呢個周潤發講出嚟最威猛啦。啊，童子軍就周潤發講先嘅噃。啊，就係咧，童子軍係咩咧？英文叫 Scout 啊，Scout 咪童子軍啦。
跳彈床就彈彈下，咁啊夾埋叫士鳩彈彈，咁啊童子軍跳彈床啦。咁因為咧，我哋今日咧講呢個話題咧，其實就係即係兩個喺度咁傾下偈啦。第一啦，即係隨便傾下偈啦。第二咧就係到最後咧都係結翻埋咧，我哋中英文係結集我哋香港嘅文化。係啊，呢個冇錯，呢個好重要。我哋香港係中英文。你唔好當係有粗口咧，就一定係低俗，唔係嘅。佢係有學問啊，有學問嘅，一定要識。然後咧，你至可以咧，你又自己試作，你係講啊，你講先頭啊，或者你作翻一個出嚟啊，好難嘅，好難嘅。裏邊咧就係要好多約定俗成啊，好多文化，好多大家意會啊，又不能夠淨係傳神，又要意會嘅。咁咧裏邊咧粗口咧，或者我哋話 foul language 咧，佢有佢個日常用法同埋用語嘅。咁啊，今日咧我哋唔忌諱。亦冇一個咧鬧人嘅意圖，亦冇一個咧粗俗嘅意圖，又冇一個歧視任何嘢嘅，係純粹咧就事論事，將呢個香港同講粵港啊嘅歇後語咧，嚟就呢本啦。歇後語咧更加勾尋翻嚟啊！嗱，大家咧想再參考咧，就走去呢本書可以書店有得賣㗎啦，書店有得賣㗎啦，平好平嘅啫。學完之後咧好正，多謝晒，唔該晒，拜拜，拜拜。